中山嘅博愛路亦都係最繁忙嘅主幹道之一。博愛路上邊嘅樓盤咧，亦都係眾多購房者必睇嘅樓盤啦。今日華展咧就帶大家睇到豐天苑一個低密度嘅一個住宅，跟住華展鏡頭今日嚟帶大家睇樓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咗小區入邊，賣緊嘅話係後邊嘅5、6號樓同埋11號樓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，一個密度低嘅一個住宅洋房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小區嘅中心位置啦，活水嘅園林啦，結合咗別墅嘅一個低密度啦，成個小區嘅舒適性就更加強啦。樓下就係我哋嘅兒童樂園啦，睇到呢個兒童樂園咧係咪非常之靚呢？咁而家我哋嚟到咗樣板房入邊啦，2梯4戶，呢度係一戶119方嘅。咁過嚟呢邊有3戶人家啦，呢戶係115方。89方同埋呢度88方嘅個戶型，呢兩個係3房1衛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呢個3房2衛嘅113方，亦都係最熱銷嘅個戶型啦。傳統嘅一個格局啊，呢個就係交付嘅標準嚟㗎啦。中央空調咧，亦都係贈送俾我哋嘅，包括電視嘅背景牆咧，亦都係交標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南向嘅生活陽台啦。望翻小區嘅個景觀啊，望翻個兒童樂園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。咁右手邊呢塊已經平整嘅咧就係一個4代住宅嘅一個地塊嚟嘅，以後亦都係建樓盤噶。咁113方可以睇到啊，中規中矩嘅戶型啦，大全屋嘅精裝修1萬起咧，喺博愛路呢個豪宅板塊性價比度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睇睇廚房嘅交標啦。咁理所當然啦，廚房係3件套都係標配嘅，抽煙機啦、爐灶啦，同埋我哋嘅消毒櫃啦。外邊仲帶一個生活陽台。咁從廚房角度欣賞下呢個客廳咧，出嚟就餐廳、客廳、陽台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。咁過嚟咧，呢個就係兒童房啦，都係有自帶個空調嘅嚇。咁跟住過嚟第2個房間，呢個房間係南向望個園林嘅。咁呢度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亦都係南向嘅一個飄窗嚟嘅。咁呢度就係主套間啦。咁呢個113方咧，總價係120萬左右，就可以拎低㗎啦。啱先睇完呢個113方嘅現時，我哋睇呢個89方嘅戶型。89方係中規中矩嘅3房咧，總價比較低嘅嚇，90幾萬就攞低㗎啦。亦都係大全屋嘅空調同埋電視背景牆嘅。呢邊亦都係南向嗰個景觀，遠離博愛路啊，唔會嘈啊呢個戶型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餐廳同埋廚房位啦。廚房咧，亦都係一個交標嚟嘅，3件套亦都係有嘅。呢度有個冰箱位，雖然唔係好大啊，但係外邊有個生活陽台，將廚房亦都可以做出去咧，就會更加寬闊啲嘅啦。咁89方呢個戶型咧，主要咧就係好多香港朋友嚟呢邊啊居住咧，唔係好多人口嘅，咁總價唔係好高啦。咁平時過嚟度一度假，咁呢個戶型係好靚仔嘅。嗱，呢邊係第1個房間，呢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咁第3個房間，咁現時咧樓盤係賣緊係87方到174方嘅戶型嘅。如果想了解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咧，可以後台私信華子嘅。